大家係紅衫衫魚。魚南瓜湯咁首先咧買幾條紅衫魚啊5條，，5條大概1斤。跟住咧買一個呢個咁嘅南日瓜。本南瓜，不過咧平時唔使批皮嘅，不過我今日咧想煲到佢溶晒咧，就批咗皮，唔使有皮嚼。係啊，就咁樣批晒之後再處理啊。皮之後咧就將佢切開佢。好啦，因為咧小心喎要期咧就會將個南瓜咧煲到溶晒啊嘛嘛。係。咁所以咧，一陣間咧就煲湯嘅時候咧，都唔需要落魚袋去隔住啲魚，咁咧都可以有預期嘅效果。同埋咧，望下有個番茄啊，頭先揾到個番茄啊，等埋個番茄落去就好味。如果中意可以再落啲紅蘿蔔嘛？嚇，中意可以落個紅蘿蔔都得，但係已經甜係嘛？但係淨係南瓜都已經好甜㗎啦。哇！切出嚟咧，嗰啲核就唔好愛嘅。就要攞個羹喎，唔使嗰個，我一切都會4個。你會切開佢點樣嚟擠落去煲？嚇？你切開一嚿嚿咁落去煲？係咯，唔好愛嗰啲核。好香，所以咧隻小狗咧下面咧聞到聞到啲瓜味咧，就癲有啲興奮，係嘛？拜拜，你都唔係小狗啊，呢隻老狗。挖晒裏邊嗰啲嘢出嚟，就變咗咁啦。係啊，挖晒喺出嚟就變咗咁啦。我繼續挖啦。睇下幾興奮。批好晒裡面啲囊，咁啊洗一洗佢。洗係咁，然後就切開佢一嚿嚿，加埋呢個番茄咁咧。隨意切得㗎啦，因為都諗住佢會溶㗎啦。佢會溶㗎啦。唔使切到咁靚，雕花。細細嚿得㗎啦。阿比啊，你可唔可以冷靜啲啊，比比？你嗌死我啦！我哋咁樣呢個材料個份量咧，今晚係3、4個人嘅份量。3、4個人飲，不過都可能會有剩就唔知咧。撞死我啦，比比啊！切埋咧就一大，係喎，唔覺喎，好似好少咁喎。咁啊切埋呢個番茄，又係唔使咁靚㗎啦。求其切多佢一嚿嚿。阿比，阿比。咁樣就煲起啲湯，一陣間就會好靚㗎啦。一陣間要煎先至再影。跟住落嚟咧就係要處理啲魚嘅時候啦。咁啊，首先要煎咗啲魚，咁啊落少少油啦，唔使好多嘅。跟住俾啲薑，爆香，俾2、3片薑。然後就逐條魚等落去煎。其實點解要煎啊佢嘅？煎啊佢咧，佢煲出嚟就會好辣嘅。唔煎會唔會腥啲啊？唔煎咧，煲出嚟啲湯咧冇咁靚嘅。點解咁得意嘅？一定要煎下佢。咁啊有5條魚就1斤啦。哇！彈咗喎，啲油。跟住煎一煎。
嗱，我哋咁煎一煎，就唔使俾咁多油嘅，因為啲湯唔想咁肥。我呢邊又煎下佢，因為個範圍個鑊唔夠大。要煎香少少咯，因為佢而家未做。就係咁樣煎咯，一路煎咯，煎到兩邊煎下佢，煎一反一反再煎，冇魚啫，咁就嗱，佢有少少黃黃地色，因為佢點都有啲好香。就算佢反爛咗都唔怕嘅，因為佢啱啱會煲爛㗎啦啲魚。兩邊都煎到咁樣食啦。係啦，兩邊都煎到咁色，就畢咗落去，準備呢個煲水。我而家大約俾半煲水，咁滾水落定係凍水落去啦。跟住你咪等埋啲南瓜。咁埋啲南瓜番茄，我陣間咧喺個鑊度兜佢幾兜，就滾埋落去，咁就得㗎啦。好，你陣間再影。好，而家繼續擺咧就擺啲，可以擺啲魚落去啲湯度啦。啲薑係咪都埋過去啊？滾埋落去。咁我而家等嗰啲南瓜同埋番茄一齊落去，兜佢。呢個動作係為咩咧？又蒸起嚟啲湯香啲咯，冇咁嗰啲我以為就咁抌落去佢啊嘛。臭青味，抌落都得。不過而家還有個鑊咁整開兜兩兜啦，得㗎啦。熄咗火佢，滾埋落去煲湯，大約煲1個鐘頭到已經好靚㗎啦。其實你即係滾水較細火煲1個鐘。煲9個字你望下佢，哇！認為好靚就可以得，唔係煲多3個字。煲好嗰陣時再影 ，OK。就係咁簡單啫嘛，好易。呢個南瓜紅衫魚湯，南瓜番茄紅衫魚湯。啊，睇下煲咗冇半個鐘頭啦，應該。冇啊，煲咗冇半個鐘頭，20分鐘到啦，已經係咁樣食啦。變咗點樣啦？我細細地就已經得㗎啦。咩啊？細細地火咯。而家慢火煲。南瓜咧都差唔多溶晒，你睇下。而家煲咗大概9個字到啦。咁啊已經 OK 啦，可以熄火，加鹽，隔咗佢就飲得啦。咁如果你中意食南瓜嘅，就可以啲魚都散咗。早啲咧夾起啲南瓜食，但係我哋就唔食，由佢溶晒喺啲湯度就好味道。咁係咪好靚咧？煲湯啊顏色就係咁簡單。有營養。隔咗渣之後咧，嗰啲湯咧就係咁靚㗎啦，好好味嘅。